Hello，今次想介紹一下用單板電腦。咁其實單板電腦都幾好玩嘅。咁喺外國其實都好多人開始玩嘅。最初嘅時候咧就係呢隻Raspberry Pi 啦，紅莓派好似都叫做。咁咧佢帶起咗一個嘅熱潮啦。咁佢其實好簡單，有網絡啦，可以駁USB 啦，駁到啲 keyboard 啦，仲有啲簡單嘅 I/O 嘅。咁最初嘅時候因為佢好平啊，所以咧就開始有人投入去研究啦。咁其實佢已經可以做到一般基本電腦嘅功能，譬如上下網啊，做一啲簡單嘅瀏覽下網頁啊，睇下 YouTube 都得嘅。咁初時就咁啦，但係後來咧啲 processor 越嚟越勁咧，咁開始就已經等於而家大約係10年前左右嗰啲Intel CPU 嘅座台電腦咁樣嘅performance 㗎啦，而且有啲已經去到有16GB RAM 嘅，就而家好多屋企嘅朋友咧用緊電腦未必有咁多 RAM 嘅。咁除此之外咧，就除咗 Raspberry Pi 有呢類嘅單板電腦咧，亦都有啲其他品牌啦，譬如呢隻Beakerbone 啦。咁仲有啲大陸品牌嘅 Orange Pi 啦，都好多人用嘅，喺大陸都非常之強勁嘅。佢用嘅係大陸 CPU。咁但係粒嘢都唔差嘅，個 performance 一啲都唔低嘅。咁仲有啲唔係好出名嘅品牌啦，咁大陸啲人 develop 嘅，咁都可以做到啲控制系統啦。咁我之前都做過一啲 project。除此之外咧，仲有係可以砌一隻 NAS 啦，擺喺屋企嚟做 file sharing 啦，做簡單嘅網頁都得嘅。我屋企個路由器啦，同埋NAS 咧都係用呢啲單板電腦砌出嚟嘅。係咁，單板電腦都需要有一個系統㗎，即係譬如我哋用緊嘅desktop 嘅 PC 咧都有 Windows 啊，或者有 Macintosh 嘅，尤其是有 MacOS 啦。咁單板電腦用乜嘢 OS 嘅咧？咁絕大多數都用 Linux 嘅，而因為 Linux 其中有一個好大嘅原因，佢係好開放咁去使用同埋編輯嘅，於是好多嘅developer 咧都會投入去改進 Linux 啦。而其中一個較為普遍係單板電腦用嘅一個 Linux 嘅 distribution 咧，就係 Debian。咁佢可以支援好多 processor 嘅。其實而家我哋一般用緊嘅單板電腦咧，絕大多數都係 ARM 嘅 processor 嘅，亦都有啲係用 RISC-V 嘅。再其次咧，有啲係用MIPS 嘅 processor 都有嘅。咁比較主流嘅咧都係ARM 啦，同埋呢個 RISC-V 啦。咁佢哋都可以啲 Debian 咧都支援呢啲 processor 嘅。咁當然咧仲要包括埋X86 嘅 processor 啦，即係 Intel 啊、AMD 嗰啲啦，仲有Macintosh 嘅 processor 嗰隻佢哋嗰隻 M1 啊都可以支援嘅。好咁例如喺單板電腦最多人認識嘅咧就係條 Raspberry Pi 啦。Raspberry Pi 佢自己有套系統叫 Raspbian 嘅。其實 Raspbian 只不過係 Debian 嘅變種嚟啫。另外仲有我哋好多時會用嘅桌面嘅 Linux 系統咧，有套叫做 Ubuntu 嘅。Ubuntu 咧其實都係 Debian 嘅變種嚟。咁一陣間咧我哋會講埋 Ubuntu 噶啦。點解咧？因為我哋會使用 Ubuntu 嘅系統咧去編輯呢個單板電腦嘅。好咁介紹一下。咁我哋譬如我哋用開慣用都用翻 PC 噶啦。咁我哋點樣同時又執行 PC 用Microsoft PC 又用 Ubuntu 咧？咁有個方法嘅，我哋就會用一個叫做 virtual machine 嘅東西。咁我哋虛擬電腦啦，可能大家都唔陌生噶啦。咁大家睇到我 desktop 咧有個呢個 logo 咧就係 VMware 嚟嘅。其實我就用慣咗 VMware 嘅虛擬系統嘅。咁但係咧 VMware 自從佢最近轉咗手之後咧，俾Broadcom 買咗之後咧就要收費嘅。咁我介紹一個咧，而家依然係免費嘅virtual host 啦，有 virtual 系統啦，就係 Oracle 嘅 VirtualBox。咁都係好普遍㗎啦。咁今日會教大家去 download 點樣去 download， 點樣去 install， 仲會教埋大家點樣去用 Ubuntu 嘅。好啦，而家我哋先去你可以用你用慣嘅 browser
用 Google 又或者用咩方法去揾 VirtualBox， 咁你可以打 VirtualBox VRTUALBOX 一隻字嚟嘅。咁通常都揾得到㗎啦，因為大名鼎鼎嘅VirtualBox。咁我哋就去 download 嗰度啦。download 有你大家都見到啦，佢可以支援好多種系統嘅。咁我哋會教用 Windows 系統嘅，咁我哋就 download Windows 嗰個啦。click 咗之後咧，佢就會 download 㗎啦。好，除此之外咧，裝咗 VirtualBox 之後咧，我哋其實要行 Ubuntu 㗎嘛。咁我哋就去 Ubuntu 個網頁。呢個唔係嘅，呢個其實係個Ubuntu 嘅母公司 Canonical 嗰間公司嚟嘅。Ubuntu download 打係啦，好啦，直接去 download page 啦。咁我哋用邊個系統咧？就用 desktop。咁我哋睇下佢嘅 download desktop 係點啦。嗱 Ubuntu 咧其實有好多個版本嘅，而家已經出到2025年嗰個版本㗎啦，2504㗎啦。咁大約係有50個版本啦。咁我哋今次教咧就教24.04呢個系統嘅。咁後面有 LTS 嘅意思就係 long term support 係啦，即係長時間 support 嘅。咁佢個生命週期會長啲，所以我哋會裝24.04。咁就又 click download 啦。好啦，留意一下咧就我哋會係 download 64bit 版本嘅。咁我相信大家用緊電腦都係64bit 㗎啦，應該而家冇乜人用32bit 嘅 processor 㗎啦。好啦，呢兩個 package 都係好大嘅，要 download 一段時間嘅。咁就到 download 完畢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安裝㗎啦。除此之外咧，我哋寫呢個單板電腦嘅 program 咧，我哋其實可以就咁用佢 built-in 嘅 C++ 嘅 compiler 都寫到嘅。不過咧咁樣開發嘅速度會好慢嘅。如果你只係寫一啲好簡單嘅，譬如寫個 Hello World 咁，梗係簡單啦，打個字出嚟。但係如果你要開發一個有圖文界面，又要好豐富嘅功能嘅話咧，我介紹大家用一套嘢叫 Q， 一個大街 Q 一個細街 T， 就係呢一套啦。呢套嘢要講少少歷史啦，其實原底咧佢係一間獨立公司開發嘅。後來咧 Nokia 咧就睇中咗佢，就收購咗呢間公司。當時嚟講咧，仲未係好多人，未係有啲智能電話，唔係好多智能電話，淨係得BlackBerry 嘅啫。咁當時嘅 Nokia 仲係一個電話界嘅老大哥啦嚇，佢係最多人用嘅電話。咁當時佢收購Cube 咧，就打算用 Cube 嘅 platform 咧，就開發自己嘅圖文界面嘅。咁當然當時就出咗隻黑馬啦，就係 iPhone。因此咧 ，iPhone 咧就橫掃晒整個嘅智能電話市場。諾基亞亦都生意喺度走下坡嘅時候咧，佢後來就冇再大力去用 Cube 呢套嘅 platform 咧去開發啲軟件，仲將 Cube 呢套系統咧開源咗添。咁於是我哋可以用佢去到開源系統。Cube 有兩個 license 嘅，有一個係閉源嘅 license 嘅，要俾錢嘅；另外一個咧就係社群嘅 license咧，我哋可以 download 係唔使錢可以用嘅。好，呢個一陣間我哋裝咗 Ubuntu 之後先至去 download 呢個 Cube 呢套 development framework 嘅。好，而家我哋等佢 download 完畢為止啦。好啦，喺呢個時候咧就 VirtualBox 已經下載完成啦。咁就好容易裝嘅啫，就咁 double click 嗰個下載咗翻嚟個 VirtualBox 嘅檔案啦。咁跟住係啦，順序咁跟佢嘅意思去裝就得㗎啦。係啦，係啦，冇乜特別嘢咋，照裝就得㗎啦。要留意一點咧，就係行虛擬系統咧。如果你部電腦記憶體多啲會好啲 ，processor 嘅 core 嘅數目多啲會好啲。仲有一點咧，就係如果你係用 SSD 嘅，即係 solid state hard disk 嘅話咧，就會更好。點解咧？因為如果行傳統硬碟嘅話咧，因為佢要經常要 read write 嘅緣故咧。就又加上你自己用緊嗰部 host computer 咧，即係個 Windows 咧，同時存取咁多嘅檔案咧，
部機就變得都幾慢嘅。仲有就係我哋遲啲會教咧點樣去 compile 啲Q platform 嘅 Q 嘅 framework 嘅 compile 嘅過程咧就好視乎你個電腦嗰個存載速度夠唔夠快嘅。如果用 SSD 嚟講，用一部16 core 嘅 Intel 比較新嘅電腦咧 compile 嘅過程或者係大約用2個鐘頭到啦。如果用傳統 hard disk 咧，我試過有一次就 compile 咗14個鐘頭，咁都幾費事嘅。大家如果係有足夠嘅資源，有足夠嘅即係你部電腦係有 SSD 嘅話咧，就會好啲咯，會快少少咯。當然你要裝一個虛擬系統，佢都係一個完整一部電腦嚟㗎嘛。咁所以佢嘅需要用嘅硬碟嘅嗰個嘅 size 咧都唔細嘅。我建議大家如果係要打算將來即係會寫 single board computer 嘅 program 嘅話咧，你撥100個 gigabyte 嘅容量俾個 virtual machine 會好啲。好啦，download 咗之後就執行啦，執行咗嘅 VirtualBox 就係咁樣㗎啦。咁就個界面就好簡單啫。咁一陣間我哋再 download 完成咗嘅Ubuntu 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喺個虛擬系統嗰度裝 Ubuntu。好啦，而家睇下係咪已經 download 完嗰個 Ubuntu 啦？係啦 ，Ubuntu 喺度啦。好，我哋試下用個 VirtualBox 嚟裝 Ubuntu 啦。就撳 New。好啦 ，New 啲乜嘢咧？俾個名佢啦。我哋最好用翻嗰個 Linux distribution 嘅名啦 ，Ubuntu 啦。24.04 LTS。咁係啦，裝喺邊度咧？視乎你個硬碟，你最好就裝喺自己部機嘅其中一個 SSD 硬碟嗰度。咁我咧就喺個 T drive 嗰度嘅 T 已經有個叫 VirtualBox 嘅東西 VBox 啦，我就裝喺呢一度，試下呢個 folder。咁咧就 ISO image 咧就係你個安裝嗰個嘅ISO image 啊，即係嗰個頭先下載嗰個啦。咁我哋又揾到出嚟啦 ，Ada， 咁就係喺你個電腦度揾到出嚟啦。咁我哋喺 download 嗰度啦，係啦 Ubuntu 啦 ，open。好，咁仲有啲咩要做咧？係啦，佢已經辨認咗你個係 Linux 系統係 Ubuntu 啦，64bit 啦。好，仲有啲感嘆號嘅地方，我哋睇一睇啦。好，就其實佢可以幫你預先做埋install 埋一個 user 嘅。咁我用翻自己慣用嘅 username 啦，我用翻我自己嘅名啦 ，Jensen。password 自己自定啦。好啦，好呢度仲有個問題喎，就係個名個名係唔可以有 space 嘅。咁你可以用 hyphen 嚟取替得嘅，不過就所有 hyphen 都唔，所有嘅 space 都唔要啦。好，再要做嘅就係 hardware 睇睇啦。memory， 咁我部機有32GB嘅，咁我會撥多少少俾佢咯。16GB 啊。咁如果你部電腦係冇咁多嘅話咧，咁就大約撥你部電腦嘅一半到啦。另外咧就係 processor， 咁我部電腦16 core 嘅。咁我會撥晒16 core 俾佢。咦？咁你會問會唔會話用晒16個 core 會唔會我部host computer 會 down 機㗎？部 Window 唔會嘅，其實佢 share 啲 processor 嚟用嘅。咁如果我哋將來要 compile 到 Q framework 嘅時候咧 ，core 數目越多就越快嘅。好啦，再睇埋其他嘢啦。個 hard disk 有幾大？咁咧頭先定咗個pad 嗰條 link 俾佢啦，個 path 俾佢啦。咁 default 咧就係25GB嘅，咁我就覺得唔係好夠嘅，100啦。咁你話會唔會壓咗100個 GB 嘅？唔會嘅，佢咧其實就個 hard disk 個虛擬 hard disk 係100GB，但係咧實際佢用幾多攞幾多嘅。咁所以咧有機會你係裝咗好多個 virtual machine 咧。加埋可能大過個原底呢個 hard disk 嘅容量都得嘅。咁當然啦，有一日真係大家都用盡晒個位嘅話咧，就會爆啦。爆咗咧就會有啲問題啦。咁我哋而家就 set 咗100GB啦。咁大致上要做嘅嘢做晒㗎啦。咁我哋就 finish
finish 咧佢就開始安裝㗎啦，係啦，而家 preparing 啦 install 啦，好啦嚟緊安裝緊啦。呢個就真係 boot 機個界面係嗰隻我哋頭先 download 落嚟嗰個 Ubuntu 嗰個 ISO 嗰個 boot 機界面嚟嘅。咁啊，好似真係一部電腦 boot 緊機咁啦，咁啊照裝啦。咁我哋就會裝好耐下嘅。咁視乎你部電腦有幾快啦。咁都起碼要裝5-6分鐘嘅 at least 都。咁我哋一路等佢啦。好啦，呢個時候應該就裝完啦。佢 restart 咗之後咧就完成㗎啦。OK， 好啦，登入個系統啦，完成啦，就會問幾句嘢嘅。好啦 ，next 啦，好啦，唔需要啦。Ubuntu Pro 咧係要俾錢嘅，不過有 support 嘅，我哋唔需要啦。好啦，呢個佢話需唔需會唔會 share 佢啲 data 俾佢哋去做analyse 咧？我就唔係好想啦，就答咗 no。好啦 ，finish 完成啦，呢個就係一個 Ubuntu 嘅系統啦。好，而家係喺 Ubuntu 嗰度安裝Qt Framework。咁我哋開個 browser 啦，咁佢 default browser 係 Firefox 嚟嘅，咁我哋就用翻佢 default 嘅search engine 咧，就揾 Q， 係啦，去到 Q 嗰度咧就 download 啦。記住我哋係揾嗰個叫做 community user， 我哋用免費版。咁跟住咧呢度就會show 出嚟啦，咁我哋落下低咧有條 download link 嘅 ，download 有個 online installer 嘅，咁而家我哋就行緊 Linux 啦，咁呢個係64bit 版啦，咁就 click 呢個 download。好 download 完畢，咁我哋用 Linux 咧係好多時都會係用文字界面嘅，咁就有人可能覺得而家都用晒好多Windows 仲大多數都用圖文界面㗎啦，咁仲要用文字界面咁其實咁嘅Linux 咧個圖文界面都好強勁㗎啦，不過有啲嘢咧就喺文字界面做係會方便啲嘅，於是我就順便簡介一下啦，咁撳呢個啦。咁就撈佢嗰個叫 terminal。好，開咗 terminal 之後咧，我哋就要打字啦。打 ls 即係等於喺 Windows 個 dir 一樣，咁啊 show 啲檔案出嚟啦。咁我哋頭先 download 嗰個嘢，嗰個檔案咧就喺 downloads 入邊嘅。咁啊於是就 cd。好啦，就係呢個啦。而家大家見到嗰個檔案名咧係白色字嘅，咁係 run 唔到嘅。咁我哋要轉一轉個 mode 啊，或者我教大家用一個簡單啲嘅方法啦，容易啲理解啲嘅。我哋開翻佢嗰個檔案總管啦，你或者叫佢檔案總管啦 ，File Explorer， 開翻 download 嗰個 folder 入邊就有頭先 download 咗嗰個 Qt Online Installer 啦。我哋 right click 個老鼠睇 property。咁咧，其實可以 click 呢個咧，都可以令到嗰個檔案可以執行嘅。click 咗之後咧就得㗎啦。咁我哋翻嚟呢度咯，我哋再睇一次，變咗綠色啦。綠色係可以執行嘅。於是咧要執行咧就係一點一個 slash， 然後打 Qt tap 一下，咁就會入咗去㗎啦。裝之前咧，其實有啲嘢要注意嘅。我而家唔裝住，因為咧咁樣裝咧係裝唔到嘅。cancel 咗先。Yes。
我哋如果要順利執行呢個Q 嘅安裝咧，就需要裝一啲 package 嘅。好啦，呢度有側邊有一個嘅 checklist 啦。咁大家都睇到，可能都唔係好呢啲指令好陌生啊。不過唔緊要嘅，我會將呢一堆嘢咧就擺喺嗰條片下低嗰個 comment 嗰度嘅。咁要做邊啲咧？如果裝呢個裝 Q 咧，就要安裝幾樣嘢嘅，就係呢個啦。我哋照 copy 佢落去啦，照執行，打密碼啦 ，yes。執行咗安裝咗呢兩個嘅 library 之後咧，就可以安裝呢個Qt Framework 嘅installer 㗎啦。咁你轉翻去 download 啦，係啦，執行 Qt 撳下 tab， 好入咗嚟啦 ，next 啦。咁咧，如果你哋喺 Q 嗰度冇account 嘅話咧，就要 sign up 嘅。咁但係我就有嘅，咁我就照登入啦。好啦，要答應佢個使用條款先，咁就可以繼續啦。好啦，我哋就唔會安裝最 up to date 嘅 Qt development platform 嘅。點解咧？因為如果我哋要寫呢個single board computer 嘅話咧，最新嗰啲嘅package 咧，有陣時執行會好多困難嘅，因為嗰啲單板電腦嘅 Linux kernel 咧，未必係最新嗰個嘅。咁我建議大家咧，最 stable 咧，我自己用過咧就可以行呢一個。咁我哋就唔行呢個啦，咁我哋就撳呢個 custom installation， 跟住 next。好啦，喺呢度出咗個 list 咧，我哋要裝啲咩咧 ？preview 嗰啲唔使啦，因為嗰啲係好新啲嘢嚟嘅。呢個我哋都唔裝。extension 就係 Q 就係啦，我哋要呢度咧就會揀埋 archive 嗰啲就即係啲舊嘢啊。頭先提過啦，我哋唔裝最新嗰啲嘅。Q 而家出到6.8㗎啦，已經好似唔知6.8定6.9㗎啦。咁我哋咧就裝舊一啲嘅，就係裝5.15.2，即係 Q5啦。另外咧就要裝Qt Creator 啦。除此之外咧，我哋仲要裝一啲嘢嘅。我哋睇一睇，sorry， 我哋唔會裝晒全部嘅，我哋只會裝 Desktop GCC 64B 嘅啫。呢啲嘢咧就未必執行得到嘅，咁我哋唔用嘅，通常都唔用嘅，係啦，咁就夠㗎啦。咁跟住撳 next。好啦，答應佢使用條款啦，跟住 next， 好啦，咁就 install， 咁啊等佢 download 同埋 install 啦，幾分鐘搞掂㗎啦。好啦，完成。但係執行呢個 Qt Framework 之前咧，我哋就要做一啲嘢嘅。係啦，餘下有啲 package 咧，我哋要喺個 Ubuntu 嗰度裝嘅，就例如係呢個啦。Build Essential 咧就係嗰度 C compiler 嚟嘅 ，Linux 嘅 C compiler。咁我哋就照 place 落啦。Yes。另外就係 Qt Framework 要求嘅一啲嘅 library 啦。呢套已經有啦，唔使再裝。跟住咧就係 OpenGL 嘅 library。
兩個嘅，有兩個 library 要裝嘅。最後就係個 XCB 嘅 extension。好啦，裝晒咧就可以試下執行呢個 Q Framework 啦。呢個 Q Creator。好啦，開到出嚟啦。不如我哋試下撈一個 project 嚟睇下，試下 work 唔 work 啊？咁我哋可以去翻 Q 個 directory 裏邊，再開 example demo， 開個 Q Quick 嘅 clock 睇下，呢個就係啦。佢 extension 係 PRO 嘅。開咗之後咧，佢就會自動幫你設定係你嗰個系統可以執行嘅嗰個嘅 project 啦嚇，咁就 config project， 然之後可以就試下噶啦。嗱，啲曲喺呢度嘅，我哋去睇下啲曲啊。咁咧撳呢個咧就係 debug。compile 緊啦，哦成功啦，係啦，呢個就係佢 Q Quick 嘅一個時鐘嘅測試軟件啦 ，demo 嚟嘅。好啦，我哋 Quick 呢個Q 呢個 development framework 咧就已經裝好咗啦。咁跟住我哋可以試下 enjoy 一下，試下寫曲噶啦。咁遲啲會再講點樣用 close project。